愛琴班陳威係，我覺得劉半昌學校嘅同學好叻啊！我哋大家一齊努力啊！加油啊！大家好，我係琴班嘅陳志豪。知唔知點解人哋嘅眼睛要生喺前面啊？就係因為要望前面而前進，希望在明天。如果今日唔得嘅話，聽日再試，加油！大家好，我係成語班嘅莫慧琳同學。我今日呢個作品寫咗 I love LPC， 代表我好中意劉半章嘅學校，我好中意呢度嘅老師同學，我仲識咗好多朋友，大家加油！大家好，我係成語班嘅黃浩同學。開學禮嗰日，校長教識我哋嘅校訓自行力學。大家同學要遵守校規，勤力謹記，要努力讀書，加油！